何方你是怎樣養肝的呢？平時其實不是很特別咯，即其實 我會比較信話以形補形的。豬肝啊！我覺得幾好吃。你又有得食啦，我哋唔敢食。豬潤水嗰啲，我哋食得多會變豬肪肝。但如果嗰只豬個肝有病，咁你咪食到自己個肝。梗係前提揾啲好噶啦，所以來源要健康、新鮮豬肝水。咁做咩咧？你係點樣噶？哇！你睇下我黑眼圈就知啦，梗係要瞓多啲啦。充困，只要夠瞓，咩都好噶啦。即係尤其我肝好似都係靠瞓覺嗰陣時嚟多排毒啊，嚟養休養生息啊，休息。文文呢、我就會因為咧，其實係媽媽細個嗰陣時咧，就每次話咧就係耐唔少要養肝咧，就要煮一啲涼茶啦，譬如雞骨草啊，或者係咩碎盤草啊，即係呢一種類型補肝嘅涼茶咁樣，耐唔少會整幾劑俾我嘆下。咦咁啊，到底啱唔啱咧嚇？呢個補肝嘅中草藥嚇。跟住即刻请出广州市第八人民医院中西医结合科副主任医师林露平教授，同大家分享适合广东人春季养肝嘅法则同埋妙招。系啦，林医生头先咧，我哋嘅嘉宾阿黄芳话咧，佢嘅养肝方法系食猪肝。其实呢个问题我都打个问号嘅啫。系啊，你觉得咧？动物里边嘅肝，佢嘅蛋白质同埋基因嘅嗰個組合嘅咧，其實係同人係比較相似嘅，咁所以其實民間一直以嚟所講嘅以形補形，其實咧應該係有一定嘅道理嘅。但係具體到我哋呢個肝咧，就係有啲特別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啦，肝其實係一個解毒嘅器官，咁所以其實啲動物佢哋食咗啲飼料啊，任何嘅嘢新陳代謝都係喺肝臟去解毒嘅，毒素就會有好大部分會沉積喺呢個肝臟。咁所以我哋食咗落去，你話對身體有冇益咧？真係應該係要保留一下，我自己就唔係好建議咯。並且咧，就即係話肝臟本身，如果從佢嘅成分嚟講咧，其實裏邊嘅膽固醇啊呢啲其實都比較高嘅。咁、如果你話食得太多，好可能對我哋嘅呢個血脂啊呢啲都唔係太有利咯。咁今期節目咧，我哋講係春季養肝啊嘛，咁啊好多資料啊數據都顯示話咧，廣東嗰個肝病嘅發即係病發率咧係特別高嘅。咁係咪請阿林主任幫我哋俾幾個妙招，等我哋廣東人或者南方人點樣養肝呢？係啦，我哋嚟睇睇適合廣東人春季養肝嘅五妙招嘅其中第一招係。睡一個好覺，即係瞓覺啦，啱曬蘇明嗰陣時。蘇明最需要，其實我哋都需要，係啊，個個都要瞓啊，我覺得。睡覺，睡眠咧，其實對於我哋人體身體嘅呢個自我修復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咁現代嘅一啲研究咧，佢哋都發現，當我哋企喺度嘅時候咧，實際上嗰個血流嘅量，即係經過肝臟血流嘅量咧，只係得你瞓覺時候嘅七分之一。咁你休息嘅時候，好多嘅血流能夠喺個肝臟度充分咁樣去流動嘅時候咧，有利於呢個肝臟佢嘅呢啲細胞解毒嘅功能啦，機體內環境嘅修復同埋好似蛋白質啊、脂肪啊、糖類呢啲營養物質嘅代謝都係非常之有幫助嘅。所以我哋中醫講咧就係話，瞓覺嘅時候咧係血係歸於肝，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的一個養肝嘅一個方法。並且咧，我哋中醫亦都有講到，我哋嘅肝膽經咧最暢旺嘅時候係晚黑嘅11點到凌晨嘅3點。假如我哋喺呢個時間能夠讓身體仲有一個好好嘅休息嘅狀態，實際上對於肝經嘅呢個運行嘅暢旺，對於氣血嘅流通係非常之有幫助嘅。哇！咁即係對個肝好就要11點，十一點到三點一定要瞓。仲有咧，即係有一種説法就話瞓覺咧最好係向右瞓。係咪等啲血喺肝呢度咧？因為咧就住佢，既然咧係攤喺度嘅時候，肝多啲血，係咪即我冇咩事做，就算我唔瞓覺，我都攤住。咁你好快邊度使炒菜？都係一種養肝嘅方法。喺度攤住，仲要向右邊攤住。唔係即我喺屋企嘅時候咧，譬如我如果仲未瞓，即我冇咩事做，我都攤下，會唔會對肝都好咧？咁多個問題一個一個嚟解答。首先咧就點解話瞓右邊會比較好咧？因為我哋知道肝臟咧喺右邊。咁所以當我哋往右側瞓嘅時候咧，會有更多嘅血流能夠經過呢個肝臟，咁讓佢能夠更加好咁樣進行一個解毒啊呢
啲嘅功能。咁呢個係油質瞓嘅原因所在啦。咁啱啱咧呢個靚女咧就講到，咁我係咪冇事我都瞓下就係好咧，就可以護肝？但係咧實際上咧，我哋中醫都有講，久卧係傷氣嘅。點解咁講咧？因為你瞓嘅時候氣血係唔夠流通嘅，咁所以仲係要作息要有規律，有序，要有序。長期瞓又唔好嘅。當要休息的時候就休息，當我們應該活動的時候就活動，很可能這個就是最好的一個養生的方法。哦，那我有個問題呢，特別春季的時候呢，就是春困嘛，那有些人就說呢，就應該抓緊時間呢，就想睡的時候就好一點，就困一困它，但有些人就說為什麼越困還越困的呢，越睡還越不醒呢，那其實到底春困的時候我們真的要順著自己的心意隨時睡一睡，還是說頂一頂，保證每日八小時的睡眠咁樣完整好啲咧？咁實際上咧，我哋講嘅春困咧，實際上係點解咧？因為到咗春天嘅時候咧，氣温高啦，咁我哋嘅身體嘅皮膚啊、啲毛孔啊都擴張，啲血管啊都會擴張。咁呢個時候咧，相對嚟講咧，血液係往外周走會比較多。咁到頭嘅嗰個供血供氧咧，相對係會少啲，所以我哋腦係覺得，唉，點都唔瞓唔夠，又攰又冇精神，打喊路。咁呢個時候，如果係順住呢個勢去瞓咧嘅話就好可能會讓我哋呢個作息、呢個新陳代謝嘅呢個節奏咧，就會打破咗啦。好可能你會越瞓越攰，或者係白天瞓好多，到你瞓夠嘅時候，晚黑又唔瞓啦。咁呢個時候反而係對身體係不利噶啦。係啦，咁即係話養肝咧，嗰個睡眠係非常重要啊，即係睡眠質量更加重要。咁點樣先令到我哋能夠瞓一個非常好、質量非常好嘅覺咧？有啲咩方法喺睡眠之前我哋可以做下，就瞓得好啲咧？要養成一啲比較好嘅習慣啦。咁首先咧就唔好食得太飽，特別係瞓覺前唔好食太多嘅嘢。咁我哋中醫都有講，胃不和則卧不安。咁大家都有經驗啦。如果嗰日食得好飽，個胃都揞住啦，瞓覺肯定係囉囉攣嘅。咁而且咧，對於譬如講有啲脂肪肝嘅朋友嚟講，如果你晚黑瞓覺前食比較多嘅嘢咧，實際上呢啲消耗唔曬嘅呢啲能量咧，就會積聚喺肝臟，就會加重你脂肪肝嘅呢個病情噶啦。咁呢個係第一點。咁第二個咧就係建議咧，瞓覺前咧唔好飲太多含有咖啡因嘅呢啲飲品，包括茶啊、咖啡啊呢一類嘅。咁佢會讓我哋嘅神經比較興奮，咁就唔容易進入一個睡眠嘅狀態啦。咁第三一個咧，就而家好多朋友咧就好中意瞓覺前睇手機啦、玩 iPad 啦、微信啦。咁咧就越傾就越開心，越睇就越興奮。咁咧就好可能個神經一興奮之後咧，睡眠嘅呢個狀態、呢個質量咧都會大打折扣啦。咁係啦，其實促進睡眠嘅質量咧，仲有一樣就係即係行下路啊，嗰個血氣好啲啊，都會瞓得好啲。另外我知道林醫生咧就有一個方。一個浸泡腳嘅方案推薦俾我哋嘅，滾水淥腳嚇，有一個泡腳嘅方，佢方裏邊咧就最主要都係一啲能夠疏通氣血同埋安神嘅一啲中藥，包括好似野膠藤啊、酸棗仁啊、落石藤啊呢一類嘅。咁大家泡完之後咧，可能成個氣血嘅運行會更加好，而且暖一啲，咁就會覺得好瞓啲啦。我相信觀眾朋友都會有咁嘅經驗。好，咁大家就不妨翻去試下泡下腳。好，咁我哋進入養肝嘅第二招啦。咁我哋嚟等林醫生嚟揭曉。咁到底呢碗湯我哋煲咩湯飲好咧？係對於養肝嚟講，都有好多嘅湯水係可以選擇，但係咧就講俾大家聽一個基本法咯，就係要以健脾胃為一個原則咯，固護脾胃。咁我會向大家推薦兩個好簡單嘅湯，亦都係好美味，全家都適飲嘅。第一個咧就係淮山薏米煲瘦肉。淮山邊個都識煲啦，依個係經常食㗎啦，大家都會識煲嘅。係啊，淮山咧係有散嗰種。係。在《神農本草經》裏面它屬於是上品，它是有健脾胃、有補腎，對於脾胃比較虛的、容易大便難的那些朋友會更加適合咯。咁仲有講到薏米咧，薏米係有健脾同埋去濕嘅作用。咁但係如果有啲朋友可能會話：，我一直個腸胃都比較虛寒啲嘅，咁好可能咧可以將啲薏米稍微炒一炒，再去煲湯咧，咁呢個就可以制約一下佢嗰個微寒嘅呢個性，會更加有幫助咯。我有一個小問題，而家我發現有一種紅薏米，佢唔單止健脾，佢仲可以去斑嘅喎。咁到底我哋呢個山藥
煲紅薏米好定煲白薏米好咧？都得嘅，都可以嘅，都可以嘅。呢、啊這個紅薏米咧，佢最主要咧，我哋中醫講咧，佢紅色咧，佢亦都有補心補血嘅呢個作用嘅。咁佢健脾胃嘅同時咧，佢呢個補血同埋利水嘅功能咧，會更加強一啲、啊。所以我都幾推薦嘅，可以的。好嘢嚟㗎，紅薏米深色嘅都係好嘢。好，咁另外一個湯嘅配方係點咧？哦，咁第二個湯咧，咁我就建議大家可以試下用五指毛桃去煲雞咯。哇，係呢個啱 show man 啊！係啊，係啊，係啊！五指毛桃咧就喺我哋中藥學裏邊咧就叫做五爪龍，佢亦都係我哋南方嘅一個地道嘅藥材。咁我哋都知道有一個叫北芪嘅呢個藥材咧，就係補氣嘅功效係比較強嘅。咁我哋呢個五指毛桃咧，亦都被稱為係南芪，佢同樣有補氣嘅一個作用，健脾益氣嘅作用嘅。但係咧，佢比北芪更加適合我哋廣東人嘅地方咧，係佢嘅性咧會更加溫和一啲，冇咁燥，係比較適合我哋南方人嘅。咁可以再配一啲龍眼肉啊、杞子啊放埋落去咧，咁呢個湯就更加美味啦，又可以有健脾益氣啦，安神嘅作用啦。林醫生傳授適合廣東人嘅春季養生六個妙招，第一個妙招就係要瞓翻個好覺，最好就係用夜交藤、落石藤等安神嘅中藥，瞓之前中藥浸腳。第二個妙招就係煲翻碗靚湯，建議春季煲淮山茯苓薏米煲瘦肉同五指毛桃煲雞，果然好適合廣東人喺春季養生。講到食，跟住又到咗健康問題考考你嘅環節啦。以下哪些食物不適合有肝病的患者食用呢？ A. 羊肉 B. 鯉魚 C. 蝦蟹 D. 鵝 E. 菠蘿 B. C. D. E. 即除了羊肉之外，我覺得其他東西都羊肉你都不吃的是啊我覺得除了羊肉好像都其他都好似肝病都唔好我只係中意食羊肉同埋我或者其他嗰啲都唔食都唔嗱，我記得以前我哋健康百分節目講啊，羊肉好燥熱嘅，咁嗰啲醫生就話加啲馬蹄落去啦，係咯係咯，紅蘿蔔竹蔗啊，咁就可以食羊肉竹蔗咯，係啊。大家覺得剩翻落羊肉可以食啦？好似都係，大家好慘啊，好多都唔食得。咁啊，聽聽正確答案嚇，林醫生。究竟肝病患者有哪些飲食禁忌呢？在春季應該怎樣養生呢？林醫生還有哪四個適合廣東人春季養生的好妙招呢？下一節回來即刻為你揭曉。神經學校教導因為實現的照料心飞扬，雪碧青春练习生。看白癜风，到广州新世纪白癜风防治研究院，0208630199，8630199。三位嘉宾认为，除了羊肉之外，其他几样食物都唔适合肝病患者食用，究竟啱唔啱呢？就其实羊肉都唔系好适合嘅。Oh no！食啦，仲有好多嘢可以食，系咁即系呢五樣都唔得啦，系呢五樣都唔得，都係比較偏熱毒或者係濕毒嘅呢啲食物咧，都唔係太適宜肝病嘅病人嘅。咁我哋肝病嘅朋友有咩可以食咧？其實都有好多選擇嘅。咁首先咧就瘦肉啦、雞肉啦、河裏邊嘅魚啦，呢啲其實都係有好豐富嘅呢個蛋白質，能夠幫助我哋肝細胞嘅修復嘅，所以係幾適合嘅。咁咧就仲有水果裏邊咧就橙啊、菩提子啊、奇異果啊呢啲咧維生素 C 好豐富，或者有啲係有葡糖嘅呢啲，咁其實都係幾適合肝臟嘅呢個修復嘅。咁對肝病嘅朋友嚟講咧，都係比較適合嘅。咁其實除咗呢啲之外，大部分嘅食物我哋就算有肝病嘅人都可以食嘅。即係魚入邊要除咗鯉魚，唔係佢話係海入邊魚，即係海鮮，唔好食嗰啲糖養嘅魚，係咪咁嘅意思啊？海鮮。我哋講海鮮咧，我哋中醫講咧，佢係比較偏濕毒，或者係寒，或者佢有啲係熱，蝦係偏熱，但係蟹咧就係偏寒嘅，寒嘅濕嘅咁樣。同埋蛋白質太高啦。如果西醫嚟講咧，佢就話嗰啲係二體蛋白比較容易導致過敏啊，或者係比較難消化咁樣。好，我哋嚟睇下第三招先。其實咧，所謂嘅有氧運動咧，就最主要係。
通俗啲講係持續去用呼吸去練氣嘅。咁所以有氧運動咧，佢對於身體嘅呢個氣血嘅流通咧係特別有幫助嘅。咁乜嘢運動係有氧運動咧？大家都知道啦，散步啦，我哋行快一啲。嚇，咁呢個時候我哋其實係需要持續咁練氣嘅，咁仲有慢跑啦、游水啦、爬山啦，好似而家春天嘅話，太極都算係，而且係我哋嘅國粹，其實係好好嘅運動，都係有氧運動嚟嘅。咁所謂無氧運動咧，就係話佢中間係有間歇嘅，你個呼吸係唔需要持續咁樣去練嘅。咁通常嚟講係對抗性比較強嘅，譬如講拳擊啊。或者是我哋一般老百姓最多見的就打羽毛球啊、打籃球啊，呢一啲都屬於係無氧運動，包括我哋做健身、舉啞鈴啊呢一啲，其實都是無氧運動嚟嘅，因為佢唔需要持續嘅練氣，所以就要根據自己嘅體能嘅情況、身體嘅條件去選擇一種比較適合自己嘅又能夠堅持嘅有氧運動，咁呢個對身體、對肝臟都係好有幫助咯。咁講到堅持咧，咁仲有一個就係頻率啦。即係譬如係要每日咧，定係一個禮拜幾次咧，定係話一個月幾次咧？而且每一次又要持續幾耐咧？都係半個鐘到一個鐘，呢個我知道。一般咧，我建議咧就每一次咧要有半個鐘到一個鐘，因為你有一定嘅強度先能夠起到一個鍛鍊嘅效果。咁頻率嘅話咧，就我建議係每個星期有4到5次嘅有氧運動會比較好。咁你假如你話你3日打魚，你又曬網，你一日就行10萬步，另外嗰10日就完全都唔行，咁肯定唔夠你日日都行1萬步好啦，係咪？持之以恆。OK， 好，咁我哋進入養肝嘅第4招啊。沖一壺靚茶，其實我哋廣東人都好中意飲茶。咁至於點樣飲茶對個肝先好咧，係嘛？即係話如果係肝有事嘅人，應該飲咩茶？咩茶係嘛？飲咩茶唔飲得？係啦。咁我建議咧喺春天嘅時候咧，其實最好係飲花茶咯，因為咧喺經過一個整一個冬天咧，實際上我哋嘅身體。因為可能在室內的時間會比較長，而且我們冬天的時候都會吃一些能量比較高的，或者是冬天進補啊這樣，所以都會有一定的內熱是積聚在身體裡面的。那這個時候呢，到了春天的時候，正好是可以將它釋放宣泄出來的時候，那用花茶呢是比較適合的，因為花茶它 本身呢那個性味是比較芳香，而且也都有一定幫助疏通氣血、疏通經絡的作用的。那所以我建議大家可以在春天的時候泡一壺靚嘅花茶，咁可以幫助我哋疏肝理氣、活血化瘀，咁呢個好有幫助。花茶好多種花，好多花喎，邊只花？係咪有女仔佢最中意茉莉花嘅香片？玫瑰，我自己都好中意茉莉，好清嘅。咁邊只茶最好嘅？係，咁我咧就建議大家可以試下揾幾朵玫瑰花，幾朵菊花，再揾一啲素興花，加埋一齊泡一花。胡茶素興花係點樣㗎？未聽過，未聽過。素興花咧就可能喺市面就唔係咁常見，唔係買得到啊！就見喺藥房有得賣，藥房有得賣。其實咧，素興花咧就古時候嘅靚女咧，佢哋係好常用嘅，用嚟浸茶啦，或者沖涼，沖涼啦，係啦，真係係咁咧，就有一個美容嘅作用嘅。哦，即係原來嗰啲鮮花肉就係。素興花，素花又有玫瑰花，咁咧就我哋中藥裏邊咧就講呢個素興花咧，佢係有疏肝解鬱嘅作用嘅，咁所以咧就喺呢個時候配合埋玫瑰花啊、菊花啊呢一啲配合埋一齊咧，係比較適宜我哋喺春天去飲用嘅。咁並且咧啱亦都講到啦，因為係我哋身體積蓄咗一定嘅一啲內熱喺裏邊，所以我哋可以選少少嘅菊花。配合埋一齊，咁個效果會更好。咁呢個菊花咧，我建議大家咧就用杭白菊。杭白菊咧，佢個性味咧係微寒，但係佢唔會太苦寒。咁佢並且佢有疏肝、有清肝明目嘅作用。咁對於長期睇電腦啊、睇手機嘅朋友咧，亦都特別適合㗎。我有個問題，通常我哋女性咧，即係血氣都冇咁好嘅，啲花茶都係比較寒涼嘅，咁有時又胃唔好咧，飲咗會更加唔舒服。咁喺呢個時候，我哋喺幾樣花茶裏邊再加啲咩可以中和翻咧？如果係你嫌呢個
方會比較偏涼少少咧，可以擺幾粒杞子。咁杞子咧，佢亦都有補肝腎明目嘅作用，並且佢嘅性咧係偏温一啲，咁啱好可以中和到花茶裏邊一啲偏涼嘅成分，咁都係一個幾好嘅搭配咯。魚肉咧，太好啦，會唔會太燥？魚肉咧，的確係佢其實咧喺我哋中藥學裏邊咧，魚肉係一個可以健脾同埋安神嘅一個好好嘅一個又可以藥食同源嘅一個嘢嚟嘅。咁但係咧，佢比較唔好嘅地方咧就容易燥一啲，所以咧就放嘅量唔好太多，係放三幾粒就可以啦。係好，咁我哋進入養肝嘅第五招。少即是多，簡單均衡最養肝。所謂少即是多，不是話食少啲就等於食多啲，呢個係好矛盾嘅，呢個係自相矛盾嘅。咁我所講嘅少咧，係指嘅係食物咧，佢裏邊盡量少一啲添加劑、防腐劑、色素、香精呢一啲，仲係天然嘅、均衡嘅、衞生嘅呢啲食物咧，係對肝臟係最有益嘅。我曾經睇過一個研究咧，就發現我哋食一包即食麵，身體肝臟咧係需要60日先能夠將佢所有嘅呢啲添加劑、防腐劑代謝出去嘅。咁所以我哋食少啲呢啲，就係減輕咗我哋肝臟嘅負擔，就係等於係養到肝啦。即係少食啲有害嘅食物，係嘛？因為我哋都知道，肝臟係解毒功能啊嘛，咁你加重佢負擔，自然嗰個損害就大啦。咁仲有咧，簡單均衡最養肝，簡單呢個你明白啦。均衡係指邊幾樣嘢要均衡咧？同我哋講下肝病。嘅病人佢需要修復嘅時候咧，實際上佢都需要有比較優質嘅蛋白質，需要有一定嘅糖分，需要有好多嘅維生素同埋微量元素。咁所以咧，我哋喺進補或者係食物選擇食材嘅時候咧，就以一啲簡單嘅食材，而且咧係每一樣嘅物質都能夠有一定嘅數量。譬如講我哋嘅碳水化合物，咁佢裏邊有糖分啦，咁我哋可以選一啲米飯啦，或者係麵條啊，或者係荞麦面啦，有啲纖維嘅。咁肉類咧，咁我哋可以好似啱講到嘅，選一啲魚肉啊、瘦肉啊、雞蛋啊、牛奶啊，呢啲係蛋白質。咁仲有咧，我哋再配合一啲蔬菜、水果，咁樣樣，咁總括嚟講咧，這個營養嘅配方咧就會比較均衡啦，並且咧可以採用一個，我記得喺幾年前我睇過一個世衛組織嘅一個研究報告咧，佢建議我哋嘅食物係最好係一個彩虹嘅原則，即係有唔同嘅顏色喺裏邊，唔同嘅種類，咁我哋攝入嘅呢個營養呢啲微量元素就會比較均衡啦。即係唔好偏向一邊食，樣樣嘢都要食啲。好，我哋睇養肝第六招，動動手腳來養肝。手應該有好粗喎，我應該係咪撳穴位？手同腳有穴位，一撳就養肝。咁我真係要聽下醫生講。係啦，聽下林醫生。其實咧，我哋中醫咧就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話有時咧，我哋會喺頭面部嘅一啲疾病咧，我哋會喺用一啲下邊身體偏下部嘅嗰啲治療嘅方法，譬如講針灸啊，譬如講我哋頭痛嘅時候，可能我哋喺腳嗰度針一個穴位，咁呢個頭痛就能夠緩解啦。咁我哋醫學上講咧，就叫做上病下治。咁實際上咧，我哋喐下手腳同埋喐下我哋嘅肝嘅呢個經絡上邊嘅穴位咧，亦都對於調整呢個肝嘅功能、養肝咧係有一定嘅幫助嘅。咁我咧就有兩個建議，大家可以翻去試一試嘅一個叫，你亦都可以理解為係一個調節經絡嘅一個保健操啦。咁第一個咧就係當我哋起身醒嘅時候咧，唔好咁心急就即刻喐啦，可以先搓熱兩隻手，搓熱佢之後咧，撳喺呢個眼呢度按摩10分鐘。咁有咩好處咧？因為我哋中醫講咧，肝咧係開竅於目。咁我哋如果能夠刺激一下眼周圍嘅呢個經絡同埋穴位嘅話咧，亦都對於肝臟嘅功能嘅調節係有一定嘅幫助，能夠幫助清除眼裏邊有啲肝火啊呢一類嘅唔好嘅病理嘅改變噶。咁另外一個咧，其實咧喺我哋嘅腳部咧都有好多我哋肝經絡所運行經過嘅部位嘅，亦都好容易去按摩到，亦都對成條經絡、成個肝臟有一個調節嘅作用。咁具體嘅穴位咧，又有三個。第一個咧就係大敦穴，大敦穴咧就喺我哋嘅腳趾大拇指嘅內側旁邊呢個指甲嘅內側。咁另外一個咧就喺我哋嘅
腳嘅第一個大嘅腳趾同埋第二個腳趾中間呢個凹陷嘅呢個位置，呢個叫太沖穴，咁亦都係肝經絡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穴位。咁第三個咧就喺我哋嘅腳嘅踝關節上四個橫指。三陰。三陰交呢個位置，呢個係三條陰經經過交匯嘅一個點。咁呢個穴位，我哋經常去刺激佢，呢三個穴位經常去刺激佢咧，都可以幫助調整呢個肝臟呢個運作嘅功能嘅。咁可以大家可以翻去試一試，睇下有冇幫助。好啦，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嚟一齊講一下呢個春季脂肪肝病人啊，佢點辦？點樣去養肝？因為春節期間咧，哇，真實在太多美食啦，唔食啊對唔住自己啊，係咪啊？咁但係食得多咧，自己又脂肪肝喎，咁點算咧？咁脂肪肝嘅朋友到咗春季，需唔需要特別注意養肝呢？邊啲食物可以達到開胃消滯、消除脂肪肝呢？脂肪肝的朋友春季调养有哪些有效的方法呢？下一节林医生为你一一揭晓。肯德基推出新菜单，肯德基汉堡全新升级了，香浓燕麦撒在松软汉堡上，经典汉堡美味新升级，全新燕麦汉堡系列。日常食物含有大量糖分，蛀牙威胁无处不在。佳洁士防蛀修护糖酸隔离盾，四重防蛀，有助隔离糖酸侵害，防蛀又坚固。佳洁士防蛀修护配方升级，看白癜风到广州新世纪白癜风防治研究院，0208630-1999，8630-1999。接住落嚟咧，我哋嚟一齐讲下呢个春季脂肪肝病人啊，佢点办？点样去养肝？春天嘅时候，我哋的确食嘅机会真系会比平时多好多。咁呢个时候咧，就一定系要管住把口啦。咁咧就我哋可以先食一啲，譬如讲蔬菜啊、水果啊呢啲打下底先。咁实际上咧，佢对整个食物嘅吸收，对蛋白质啊、热量高嘅食物嘅吸收咧，会有一定嘅即系。調節的作用的。咁仲有一個咧，就總括嚟講，你所食的所有嘢都好，都唔能夠過量，都係要均衡。咁當然熱量高的、糖分高的、蛋白質、膽固醇高的，咁肯定都要控制落嚟。咁第二個食咗嘢啦，咁一定要找一個辦法消耗咗佢。咁可以行下啦，行下路啦，或者係去外邊天氣咁好嘅時候去爬山啊、登高啊，呼吸下新鮮嘅空氣啊，其實呢啲係好有幫助嘅。咁仲有咧，就可以用配合一啲我哋中藥嘅一啲健脾胃、去濕、消脂、發燥嘅一啲中藥，可以亦都可以作為一個食療嘅方，亦都好泡茶亦都好，都會有幫助嘅。咁我呢俾出大家嘅呢個推薦嘅方咧，就係山楂、荷葉、決明子。咁其中咧就山楂咧就大概10-15克，荷葉咧就可以去到20克-30克。係決明子咧就大概30克左近。咁咧大家都知道啦，山楂咧其實係一個好開胃嘅喎，消滯，仲有佢仲有活血化瘀嘅作用，係一個幾好嘅對抗脂肪肝嘅一個中藥嚟嘅。咁另外咧，荷葉同樣都係有去濕瀉濁嘅呢個作用嘅。咁另外一個決明子咧，佢仲有一個清熱同埋通大便嘅作用。咁所以對於一啲脂肪肝嘅朋友，佢本身大便又唔係幾通暢嘅時候，咁用呢個決明子去泡茶，的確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但係唔可以日日飲嘅係嘛？即係唔可以話長期，好似當我哋平時咁普理咁，得閒就日日都整個鐘咁樣，唔可以咁噶。如果真係脂肪肝嘅朋友咧，可以考慮嘅，係可以日日飲嘅。如果係好似你咁苗條嘅，就唔需要啦。即係保健嘅就唔需要啦。唔需要係。好嘅，好。咁我哋進入下一環節，就係健康達人看問題嚇。咁我哋嚟睇睇片嚟好嘛？片裏邊有問題問大家嘅，去片。平姨一直都有脂肪肝，春节期间平姨食得太多，体重系咁飙升。哇！重咗10几斤啊，一个冬天里。呢排我可能便秘啊，积聚咗喺度咪重咗咯。你要注意添啊，依本身你有脂肪肝啊嘛。脂肪肝啊，点啫？好多人都有啦。咁肥咁多啊，对个肝脏影响好大噶。点啊？嗱嗱一声同我减肥啊！攞咩减啊？
我煲咗大王，又可以通便，又可以減肥，一舉兩得啦！真係咁好？係啊！好，咁我煲咯。冇我家煲俾你喎。好啊，好啊，唔該。請問脂肪肝患者適唔適合用大王嚟減肥同埋通便呢？我覺得佢老公一定係同佢有感情問題啊！愛啊！因為我覺得任何呢啲咁樣主動去射嘅咁緊要嘅嘢都係唔好嘅，因為佢譬如佢便秘，佢應該係經過其他嘢嘅調節啊，包括做運動啊或者其他嘢去調節，去令到佢通暢翻，冇理由靠射藥，因為如果形成咗慣性咧，以後佢唔食就更加屙唔出，咁啊仲慘。咁但會唔會短期內會有效呢？即係短期射到個咩咁啊？我覺得如果係好，因為大王係好勁嘅射藥嘛，如果你係一次。好嚴重的便秘我覺得是可以解決一次，但是如果你拿它來減肥我覺得應該是不行的，你射來射去是失水而已嘛，是啊，而且它主要是會有依賴性，年紀有翻咁上下，你用咁勁的長期咁樣失水唔得噶，係啊，甚至乎佢攞嚟做脂肪肝添，嚇，即係脂肪。而且好似聽講話脂肪肝咧，減肥是啱，可以減脂，但是不應該是速減。即如果短期減咧，慢慢會出問題。即係唔係減體重，仲係減身體裡面嘅脂肪含量。係啊，通過做運動係穩陣啲咯。好似好有道理喎。睇嚟三位嘉賓都話唔啱，係嘛？係啦，咁啊，聽下林醫生嘅解釋。係啦，幾位嘉賓咧講得都。幾有道理嘅，真係咁咧。實際上咧，大王咧喺我哋中藥裏邊咧，就屬於一隻泻熱通腑比較強嘅一隻藥嚟嘅。咁係比較適宜嗰啲體格比較壯實，亦都係實熱內熱或者係淤血比較重嘅呢啲病人去應用嘅。咁當呢個病邪去除咗之後咧，我哋中醫講咧係要重病就即止，即係話症狀緩解之後咧就要停用噶啦。咁好似阿平姨咁咧，佢脂肪肝嘅話咧，實際上係唔適宜用呢個大王嚟通便嘅。好可能你用大王嘅時間長咗咧，你自己嘅嗰個腸道嘅嗰個運行嘅嗰個節奏嗰個功能咧，實際上係受到咗干擾嘅。並且咧，呢個你當你射嘅時候咧，射嘅水分其實並唔係呢啲脂肪啊、痰濁啊呢啲。咁其實大部分嘅脂肪肝嘅病人咧。佢嘅基礎嘅體質仲係偏脾虛嘅，係因為佢脾胃嘅運化功能唔好，所以咧令到佢嘅水液嘅代謝啊、痰濁啊積聚喺裏邊，先會導致脂肪肝嘅發生嘅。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需要俾予嘅仲係首先係健脾胃，然後先至係一啲化濁去脂肪嘅依啲藥。咁所以咧就唔建議係用大王嚟作為一個通便，作為一個去脂肪肝嘅一個咁樣嘅。嘅藥去治療嘅，咁我自己喺臨床上邊亦都碰到有一啲病人，佢可能自己都唔知嘅，食咗市面上某隻牌子嘅減肥藥，係大便好通暢好瀉，但係最尾咧一做腸鏡咧，成條腸都係黑色嘅，咁呢個係腸嘅黑色病變，咁實際上就係因為呢啲藥物所導致嘅，所以係唔建議大家咁樣做嘅。咁當脂肪肝嘅病人佢又有便秘嘅時候，我哋會點應對咧？正確嘅方法？第一個咧就好可能喺食物裏邊咧，我哋要知道其實有一啲食物咧會令到呢個大便係會比較乾啲，量又會少啲嘅。係乜嘢咧？就係我哋通常嘅嗰啲肉類啊、蛋白質啊。仲有碳水化合物都係佢係偏酸性，而且會令到大便嘅體積會細一啲嘅。咁呢個時候咧，可能呢一類嘅食物咧就要少選擇一啲。咁另外仲有一類食物咧，會讓到我哋嘅大便咧係會軟熟同埋量多啲嘅，就係我哋大家都知道噶啦，蔬菜、水果、牛奶呢一啲呢一類嘅食物。咁佢嘅性咧係偏鹼性嘅，咁可以喺呢個時候首先係食物上邊咧，你會有一個。偏重稍微偏鹼性的食物，纖維素亦都比較高的食物，它對通便是有一定的作用。咁第二個咧就是可以多飲啲水，咁讓腸道的水分都比較多的時候咧，大便先不容易乾結。咁仲有咧就好重要一點就是仲係要積極咁做一啲運動，特別是有氧運動，咁讓身體成個機能腸道佢都需要去活動先能夠。讓大便排出嚟嘅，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比較好嘅方法。活動本身亦都能夠消耗能量，對脂肪肝嘅治療係有幫助嘅。好嘅，好嘅，唔該曬。好，咁我哋進入第二個題目係嘛？先睇睇第二條片。翻轉頭我哋再問你問題，去片。
黄叔是一位慢性肝炎患者，平时很喜欢熬夜看剧。哇，你有没有搞错啊？现在几点钟啊？成两点钟了啦，还在这里看？我还有一点啊，我想看完才睡觉嘛。看什么看？医生都说你的肝有点事了，还看？他说不要超过11点钟睡觉啊，快点回来，快点睡觉。傻的你都。熬完夜之后，第二日早上黄叔会觉得冇精神，好攰。啊，好眼瞓啊！哇，系有冇搞错？你个口咁鬼臭嘅，可能你嘅肝好热啊，系嘛？咁啊点啊？咁啊煲啲凉茶你饮咯，攞啲金银花、棉茵陈、板蓝根煲咯。得唔得噶？得噶，可以清肝热噶，吓、啊。于是平姨就用棉茵陈、金银花、板蓝根煲凉茶俾黄叔饮。请问慢性肝炎患者在春季可不可以喝这些凉茶呢？春季到底适不适合煲凉茶喝呢？我觉得这个成日喝没问题，因为我成日喝的，我就金银花真的有的，棉茵陈真的看个人的体质，你那么强壮当然行啦，是吧、嗯、但条片里面那个是老人家来的嘛，当然不好啦，你还要日日喝那么多点都是药来的嘛，你还要个肝脏去这样解毒，而且我觉得那几款不是针对肝的，都唔熟悉嘅，它係乜嘢？未係免疫層可以嘅，間中去阿濕春季嘅時候，其他嗰啲就唔知啦。好，咁啊，聽聽正確答案嚇，林醫生。首先咧就分析一下呢位病人嘅呢個情況啦。咁佢首先係一個慢性嘅肝炎嘅病人。咁我哋中醫講咧，久病咧必然會傷正嘅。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嘅底子咧應該係有正氣不足嘅情況存在嘅。咁並且咧，佢呢一次嘅誘因咧係咩咧？係佢成日捱夜。咁我哋中醫講咧，捱夜係會耗傷呢個身體嘅陰液嘅。咁所以好顯然咧，佢係喺正氣唔夠嘅前提下邊咧，仲有一啲陰虛火旺嘅情況。咁呢個時候咧，佢選嘅嗰幾味金銀花、板蘭根呢一類嘅咧，都係比較偏苦寒嘅藥物，實際上咧係唔係太適宜嘅。咁實際上咧，唔係所有嘅呢啲清熱去濕、解毒嘅涼茶都適合肝病嘅病人噶。咁所以咧，仲係如果真係有上火嘅情況下邊咧，揾醫生去辨一辨證，去開一條方翻嚟煲嚟飲，亦都可以。如果係好似啱片裏邊嗰位朋友，佢係有捱夜的情況，可以建議他泡啲花旗參茶，亦都可以益氣養陰，清一清啲虛火都可以的。我哋平時有時都去酒樓，而家話飲啲溪黃草啊，係嘛？雞骨草啊，睡盤草啊，嗰種好唔好咧？如果依種，其實咧啱講到呢幾味咧，都係我哋廣東人好中意，經常話：，哎，我上火啦，肝火上啊，去飲啲涼茶啦咁。咁其實咧就要睇個人嘅體質啦，因為咧其實喺春季咧，好可能你睇下外界氣温咧並唔係好高嘅，特別我哋廣東咧成日都係落雨，甚至會到春寒，係啊，外濕同埋內濕都係比較重嘅，反而熱咧唔係一個最主要嘅矛盾。咁呢個時候你太過去清熱嘅話咧，可能會讓身體嘅正氣反而會受損，反而讓濕氣困咗喺裏邊。所以咧呢啲涼茶咧就要睇個人嘅情況。並不是話任何人都能夠就啱啦，咁我就飲啦咁樣樣嘅。係啦，咁而家咧即係有一啲肝炎病人咧，佢就即係懶得去醫院攞藥啦，咁可能佢會喺市場上買一啲護姜、補健護肝嘅藥嚟去補健去食，長期咁食。咁啊，到底咁樣食啱唔啱、合唔合適咧？嗬？係，其實我自己喺臨床上邊都碰到好多咁嘅朋友嘅，成日問我：林醫生，出面有隻乜嘢乜嘢，我啱唔啱用啊？佢話護肝嘅喎，咁實際上咧，我咧就會同病人咁樣講。首先咧，你要睇下你肝臟嘅情況，肝功能嘅指標，假如係都正常嘅情況下邊咧，係唔係太需要嘅？咁其實我哋護肝有好多種方法，我哋瞓一個好覺，煲煲靚湯，沖一壺靚茶，一樣可以護肝，唔係話一定要食嗰隻牌子上邊寫住要護肝嘅先叫做係護肝噶嘛。所以是不是太建議的，我想是要適合自己的身體，以及被醫生看過是否適合這種病和這種藥相互的關係才可以。即是說護肝就是要科學地護肝，是不是要通過飲食、運動、睡眠，就不要光靠食藥，因為本身食藥對肝都是有損害的。所以今期節目我們很開心學識了很多春季養肝的知識，我們在這裡就非常感謝林醫生，多謝三位嘉賓，多謝現場的觀眾朋友。
好，今期节目时间到了，各位朋友，健康一百分，健康生活更缤纷，各位朋友，下次再见，拜拜。